嗨，究竟你係邊一種姨媽痛呢？嚟，我哋今日傾一傾全球75%女性都試過嘅痛經。咁攣喺地下啦，痛到做唔到嘢，返唔到學，不斷咁樣食止痛藥，尷尷尬尬又唔好意思講出口嘅呢啲情況，真係麻煩到懷疑人生啊！咁究竟我哋大姨媽點解會痛呢？睇到最後你就會知道自己究竟係邊一種痛經啦。咁首先我哋要問兩個問題：你幾時痛啦？同埋你痛喺邊？通常咧，我哋會將大姨媽分成兩個階段。咁第一個咧就係大姨媽之前同埋大姨媽期間，另外一個咧就係大姨媽差唔多完嘅時候啦。咁中醫咧有個幾重要嘅概念咧，就係氣行則血行。咁啲氣行咧，我哋啲血先會行嘅。咁大姨媽之前同埋大姨媽期間嘅呢一個時段咧，係我哋氣血最旺盛嘅時候，容易因為壓力啦、淤血啦塞住咗，導致到我哋啲氣血行得唔通暢咧，就會形成我哋呢一個小腹脹啦、心情煩躁啦，我哋咁樣氣滯血瘀嘅呢一啲情況。咁當大姨媽成功排出咗一嚿嚿嘅血塊咧，咁我哋先會唔痛嘅。咁再甚至啦，我哋發咗好大嘅火喎，咁樣肝嘅氣咧唔單止屈住，仲變熱添，咁就造成咗我哋嘅肝鬱化火嘅痛經啦。咁第三，咁平時咧我哋 stay 得喺冷氣房比較多啦，咁又或者我哋食咗生冷嘅食物嘅時候咧，咁凍親喎，咁受到寒濕咧，令到我哋嘅血流咧唔暢順咧，都會導致到我哋嘅大姨媽痛嘅。咁呢三個情況咧就係我哋成日講嘅不通則痛啦。咁咦？但係我大姨媽差唔多完或者完咗之後先痛喎，咁又係咩原因呢？係啦，咁樣咧，我哋就要考慮到氣血不足同埋肝腎不足啦。咁大姨媽嘅後期咧，我哋嘅氣血咧都排走晒啦，咁剩低嘅氣血咧養唔到我哋身體嘅經絡喎，咁樣都會導致到我哋疼痛嘅，咁亦都係我哋成日話嘅不榮則痛。最後啦，疼痛嘅位置，如果你嘅痛咧係喺小腹正中間咧，咁多數咧就係因為血瘀同埋血虛嘅；而痛咧喺小腹嘅兩側咧，就係多數係因為氣滯嘅；而腰底部嘅疼痛咧，多數就係因為腎虛啦。我哋今日傾咗疼痛喺大姨媽前、中、後嘅時間啦，同埋疼痛嘅位置。咁依家大家係咪更加了解自己嘅情況呢？我哋下次繼續講頭中醫知識。